大家好啊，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啦。今日呢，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泰國嘅真實靈異故事，而佢個名呢，就叫做唯一剩低嗰間房。喺過去一年時間裏面，我同另外兩個朋友臨時俾人調咗去泰國暖武里府度做嘢。呢一切嚟得非常之突然，我哋根本冇事先睇樓或者預約租屋，而係到咗當地先邊揾工邊揾屋。一開始我哋去咗面試做嘢，之後再開始問有冇空房可以租。咁啱呢，有一間宿舍喺我哋想揾嘅區域附近。咁我就去問老闆娘仲有冇空房啊？結果佢嘅反應吞吞吐吐咁，次次都唔肯俾答案我。我哋就心諗，如果冇房住，我哋就繼續揾第二間啦，都唔想嘥時間。等咗大約2-3分鐘，老闆娘先肯講，仲有一間房嘅。於是呢，我哋就租咗啦，因為呢間宿舍個地點真係好方便，隔籬又有街市，又有便利店，最重要嘅係就喺我哋工作地點側邊咋，行路就去到，非常之方便。我哋拎咗鎖匙之後，一打開間房門口，嗰種感覺有啲講唔出嘅奇怪。間房望落好恐怖，好陰森，又舊又爛溶溶，屋牆上面仲殘留咗啲奇怪嘅污跡，好似係貼咗啲咩上去之後又撕返落嚟。我同朋友望咗大家一眼，心入面都喺度諗，而家點算好呢？但係我哋都冇得揀啊！咁唯有頂硬上住喺呢度啦。第一日夜晚，大概係夜晚7點到8點左右，外面仲有人行嚟行去，但係一到咗9點，呢一切就變得異常咁靜，靜到令人覺得好不安。我哋就唯有如常咁瞓覺啦。結果嗰一日夜晚開始，我哋就聽到屋入面嘅浴室傳嚟一啲聲，好似係角角落落咁嘅聲，仲有啲水自動流出嚟嘅聲。有時外面都會傳嚟咚咚咚咚咚咚，好似啲寵物跌落嚟嘅聲咁。但係每次開門出去睇，都睇唔到啲乜嘢，而且咁樣嘅情況幾乎係每晚都會發生。啲時間話咁快就過咗1個月啦，我哋仍然不斷遇到呢啲咁詭異嘅聲。另外，我哋每次由間房行出去，都會感覺到其他住戶用一種好奇怪嘅眼神嚟望住我哋，而更加詭異嘅係，我哋房門口總係會擺咗幾支紅色嘅汽水喺度，有時係玻璃樽，有時係膠樽，大約4至5支到，而且每日都會換新㗎。我哋一開始仲以為係有人亂咁抌垃圾。但係點解每日都要放新嘅喺度呢？咁真係太奇怪咯！我實在頂唔順啦，有咁多疑點，紅色嘅汽水，啲奇怪嘅聲，其他人嘅眼神，我哋就決定去問隔籬嘅鄰居，到底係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就問佢，點解大家都用嗰種眼神嚟望住我哋啊？係咪有啲咩事啊？
結果個鄰居露出咗一副猶豫嘅表情，就好似之前宿舍老闆娘咁，好似唔知應唔應該講。佢反問我哋：你哋係租過一間屋啊？我哋岌頭話：係啊，就係嗰間咯。然後佢終於下定決心要講出嚟。嗰間屋啊，舊年嗰陣有個老人家喺浴室入面猝死，之後就開始不斷出現啲靈異事件。個老人家嘅鬼魂好惡㗎，每日夜晚都會騷擾宿舍其他住戶。你哋有冇發現啊？一到夜晚9點之後，成棟樓就會突然靜晒，咁係因為冇人夠膽出門口啊。後嚟老闆娘怕啲住客會搬走，就請師傅嚟做法，念經淨化咗嗰間房，然後就將嗰間房封起咗，一直都冇人住，直到你哋嚟到嗰一日先開返咋。佢仲話：我其實喺你哋搬入嚟之前，就已經成日聽到你哋浴室入面有聲噶啦。我哋聽到呢度已經嚇到傻咗，但係咁都唔係最恐怖。鄰居繼續講：至於你哋門口擺嗰啲紅色汽水係供奉用嘅，因為以前呢一層你哋間房門口個位有一個細路喺4樓樓梯跌咗落嚟，當場跌死，條頸斷咗，就死咗喺你哋門口前面。講到呢度，我完全明白啦。我哋嗰幾晚不斷聽到嘅寵物跌落嚟嘅聲，到底係啲咩？根本唔需要再問啦。我哋嚇到傻咗，唔知點算好，只係覺得好唔公平。點解老闆娘一開始唔話俾我哋聽呢？知道真相嗰一刻，我就即刻同朋友講：搬，而家即刻搬，我哋住唔到落去噶啦。結果我哋嗰一晚就搬走咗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今日嘅分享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完啦。